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做威廉啊，我係社企遊牧嘅創辦人。咁喺呢幾年裏邊咧，我係透過大自然去提升人嘅身心健康。我哋喺 Dream Impact 大概3至4年左右啦。當初就會有好多同Dream Impact 同埋 Dorothy 嘅合作啦，咁啊有好多同社企合作嘅時候認識咗呢度啦。咁當我哋會去考慮即係會揾一個 office 嘅時候，就會第一時間會諗起 Dream Impact 嘅。咁啊包括係呢個係 co-share office 啦，咁啊亦都個氣氛好，環境舒適，咁啊都地理都係合理嘅，咁所以我哋都會選擇呢度。會有其他一啲機會嘅，咁我哋都有問過同事，咁但係都話覺得呢度係會舒服啲，就包括譬如話個自由度啊、彈性啊，或者係個氣氛係真係緊要嘅。即係我哋喺 Dream Impact 見到其他嘅合作伙伴啊，其他社企都係好努力、好積極，但係又好愉快同埋好 innovative。咁其他嘅地方可能會認真啲啊，即係呢度都認真啊，但係可能formal啲啊，或者係冇咁多彈性地係坐唔同嘅位置，去讓我哋有唔同嘅思想嘅空間咁樣。可能用當我哋去講話 Dream Impact 有啲咩嘅氣氛，一個社團社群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會覺得即係可能用一個比較即係傳統啲嘅講法，就係真係多元。同埋真係包容，即係譬如話我哋有唔同嘅少數族裔啊，唔同嘅文化嘅人啊，日日夜夜都會見到嘅，但係就好舒服嘅，亦都有唔同嘅性別議題嘅同事，亦都會有即係可能銀髮族，可能會有幼稚園嘅，可能會有一啲係好有創意嘅，可能亦都係一啲係好即係傳統嘅議題嘅一啲社企。咁喺 Dream Impact 裏邊係冇一種感覺係好formal地去劃分邊一個係要做啲乜咩地盤，而係大家就係喺一個 co-share 嘅一個嘅 space 裏邊去好開心地，好似一個小嘅社會裏邊好包容、好多元咁。氣氛係好舒服嘅。我哋喺呢度識咗一啲會合作嘅伙伴啦，即係譬如話 ILM， 佢哋會有一啲少數族裔嘅朋友。咁當我哋有一啲大自然嘅服務嘅時候，可能有一啲嘅企業嘅伙伴，佢哋都會想服務一啲少數族裔喎。咁跟住我哋就會同 ILM 去傾去合作。我哋亦都之前同知識教育啦，咁阿傑佢哋啦，同埋街坊大佬Luke 佢哋咧，都會有好多嘅平時嘅合作，甚至譬如話可能 casual 一啲嘅請問啊、交流啊，大家互相去討論一啲嘅方向去點做，甚至譬如話人人學社啦、EFG 佢哋都會有啲嘅討論啊，大家有冇試過行呢條路啊？有冇識邊個嘅朋友？我哋都會去互相介紹。如果係講一啲formal嘅合作，就會有同唔同嘅社企嘅互相幫忙啦。但係其實即係作為朋友，大家都係行一個好似叫做寂寞嘅社企之路嘅時候，原來呢度絕對唔寂寞嘅。有好多即係食飯嘅時候會見到面啦，有陣時睇到啲笑話又會一齊傾偈。呢度都識到好多朋友嘅。即係頭先講到就係話我哋租一個地方，其實地方好多即係場合都有啦。荔枝角有好多一啲嘅 office 嘅，但係究竟嗰個地方係咪帶到佢背後嘅一個嘅意義或者係力量咧？頭先所提及就係話我哋係行社企嘅路係好孤獨寂寞，有陣時係好乏力。咁但係我哋會見到原來有好多個伙伴喺一齊，喺唔同嘅議題裏邊，大家會盡力去嘗試去做好佢自己。得人哋都咁努力。咁我都可以係即係都唔孤獨嘅喎，甚至譬如話大家一啲 synergy 互相幫忙嘅時候，就會更加多嘅火花，更加多嘅創意出現。係唔係一幕嘅？其實就係喺個過程裏邊，我哋會返工放工，會同其他嘅社企嘅朋友一齊講返工啦、放工啦。但係當佢哋喺唔同社企會有時間去有任何嘅轉捩點，譬如話可能係有新嘅社企搬入嚟，或者一啲識咗好耐嘅社企朋友佢哋搬走嘅時候，係嗰種關係嘅難忘啊！即係嗰種
好高興去遇到你，然之後即係祝願你可以繼續你嘅社企係發展成功。但係我哋仍然即係唔喺 Dream Impact，但係我哋仍然喺個社企嘅路上嘅，成日都會遇到嘅，係一種戰友嘅感覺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唔係一刻，但係一個片段嘅畫面咯。我認為 Dream Impact 適合單打獨鬥嘅人。我認為 Dream Impact 係適合唔知要點做，喺度揾緊方向嘅一啲新嘅社企或者係個人嘅單位，同時地都真係唔係賣花讚花香，都係適合一啲好有經驗嘅社企，因為喺呢一度係會有好多 synergy 嘅火花，甚至你會睇到年青嘅社企、年青嘅單位，佢哋嗰種嘅魄力，佢哋嗰種唔放棄嘅嘗試，會讓一啲可能有經驗嘅一啲嘅公司嘅組織咧，係會諗翻其實咁樣係我個初心喎。呢個就係我認為 Co-share Office 嘅有趣之處。所以無論係 green 嘅定係或者 mature 嘅，其實都好適合喺呢個 Dream Impact 度。改變 Dream Impact 一樣嘢就係可以，即係我哋自己都主動去做先啦，就係大家多啲笑騎騎咁樣打招呼啊，大家見下面就即係唔好為咗做生意做到咁煩惱。雖然做生意好煩惱，但係大家可以笑騎騎打聲招呼，傾下偈，咁啊氣氛會好啲嘅。多謝你嗰樣，thank you。OK 㗎，好快㗎。